嗰個粗度簡化咗。原本嗰個相片咧就係個欄杆係好粗啦，咁其實遮咗個弧多嘅地方。而家就將個欄杆變幼咗。好，跟住嚟咧就要做埋樹幹上面嘅一啲投影個 shadow。咁呢個 shadow 咧就嚟自啲樹葉，就投影翻落個樹幹嗰個位置嗰度。咁所以其實嗰個畫法咧都係好似畫緊樹葉咁樣樣啦，就有啲節奏嘅變化。咁中景一啲比較暗嘅位置咧，我都俾個shadow 佢啦。就譬如樹叢裏邊啦、樹幹啦，